喂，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講車頻道啊！今次實用啲啦，講一個280尺嘅單位，但係就住三個人。三個人你可能會即刻諗揀兩間房啦。咁但係如果你揀咗兩間房咧，喺呢個單位上面係冇咗個生活空間啊！咁我前排都去過一個現場真係280尺嘅單位，去到現場我覆尺嘅啫。咁但係覆尺嘅時候，我都有諗，即係如果我自己用呢個單位嘅時候，會點樣用呢？咁我自己三人家庭啦，咁有個小朋友嘅話，你會點樣用呢個單位？咁翻到嚟咧就試下將個諗法咧就真係實現咁畫翻出嚟啦。咁我自己個諗法咧就嗱，你小朋友就應該要俾一間房佢嘅。咁但係第二間房咧，就係第二間房我哋就猶豫嘅地方就係究竟間唔間落去？如果我哋間最比較普遍啲咁嘅諗法，就可能就係靠窗嗰邊一間房啦，然後下面入口嗰度一間房啦。下面入口嗰間房我覺得就冇乜保留噶啦，你要有其中一間房就一定係喺嗰邊嘅。咁但係我自己取決嘅地方就係上面靠窗嗰邊究竟做唔做多間房？咁我自己諗呢，就我覺得上面你即係如果俾我自己用呢，我就寧願佢係可以有翻一個生活空間會開心啲。咁所以呢，我自己取捨之下呢，就我會揀咗張宜家家私嘅梳化床，咁就變咗佢平時呢就可以係一張梳化，就變咗係一個客廳嘅空間啦。咁而夜晚嘅時候呢，就將佢開翻出嚟，就變翻咗一個睡房嘅空間咯。咁變咗係一個兩房啦，上面一間房，下面一間房。我哋中間呢會加一隻趟門去分隔咗佢嘅，中間加隻趟門呢。下面嗰間房亦都有個好處啦，即係我哋如果開咗個廚房嗰個門佢嘅話呢，就變咗佢可以喺廚房嗰邊有隻窗，又有空氣入翻去下面嗰個位置咯。咁而上面同下面呢，隔開咗之後呢，亦都有佢自己保持到個私隱性咯。咁所以就出咗今次嘅 design 啦。咁而當然啦，我平時就唔建議，即係如果日日都要用嘅嘢呢，去用一啲變形傢俬，因為我覺得日日開山呢，你又反而應該就唔會點樣再開㗎啦。咁但係喺呢個細空間上面呢，我自己又覺得即係你要取捨嘅地方就係喺呢方面咯，即係花多少少功夫咯。夜晚可能要開張梳化出嚟，咁日頭你要執翻乾淨佢。咁但係如果我覺得你一至五都要翻工嘅話，你可以有得張床就咁攤咗喺度嘅。咁反而就星期六日放假嘅時候呢，你就做多一步，將張床接翻佢做梳化咁樣，咁就平時星期六日呢就可以享受到間屋咯。咁平日你嫌麻煩嘅話，就由得佢開住咯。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平面圖就大概係咁樣啦。咁我哋就一齊睇下實際出嚟個效果啦。咁首先門口入嚟呢，你見到第一個角度啦，我哋正面望埋去嗰個位呢，就好多人都會做個鞋櫃嘅。咁但係因為其實今次間屋我都算，我喺張床嗰邊咧做得比較多儲物嘅，咁但係我又唔想你話一翻到嚟呢，好似成間屋都係櫃咁，所以如果可以取捨嘅話呢，我就希望嗰個位呢盡量保持得比較乾淨啲咯，即係唔會揼個櫃出嚟。咁等翻到嚟呢個第一個空間感呢，你會比較舒服啲先。咁入到嚟就換個鞋啦。咁而左手邊就係我哋張床嗰個位置啦。上次呢試過做呢個單位呢，就做咗塊鏡，我覺得嗰個效果幾好，所以我就保留翻喺今次呢個 design 上面。咁塊鏡呢個位其實就係嗰啲櫃門嚟㗎，咁佢成個都係衣櫃同埋鞋櫃擺埋咗一齊㗎啦。咁而你見到有條樓梯上去呢，其實就係睡房，即係第一間睡房嘅位置啦。呢間算係一間半開放式嚟嘅，咁所以我就想佢升高少少，感覺上呢就個私隱性好似會高啲，同埋同時亦都有佢嘅儲物功能啦。即係我升到張床去到大概1米，咁1米下面呢就會係一個半個儲物室咯。咁你可以擺下啲篋啊，或者一啲換季嘅衫可以塞晒落去，咁啊補充埋你依家衣櫃嘅不足咯。咁我哋有一個大衣櫃，我覺得都暫時係夠用嘅。然後行入去啦，原本我就想冇咗個飯廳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都有一個食飯嘅需要啦，咁所以我就做咗一個新宿嘅飯台，變咗你平時呢2至3個人食飯呢應該都冇問題嘅。即係我哋平時2個人食，你咪拉半張出嚟咯。4個人食嘅話，你咪可能再拉出少少。咁拉到4個人食嘅時候，咁當然你條走廊就會窄啲啦。咁但係即係呢啲都係可以應付到嘅問題嚟嘅。咁同埋你依家見到呢個角度已經見到就係我哋除咗樓梯上去之後呢，個床頭嗰度呢亦都係即係我哋個衣櫃唔係做到去成個床頭嗰度，因為我唔想嗰間房呢，我成日唔中意呢位間房呢，
就係好似你間咗出去呢，就變咗叮當嗰間房咁樣，即係佢感覺上都係比較焗啲，咁所以我就想呢個房呢，係前後都係可以通到嘅，即係感覺上啲空氣流通啲咯，所以我又唔會叫佢做一間即係好標準嘅房間或者一個半開放式嘅房間，咁但係用起上嚟呢，應該會舒適啲啦。咁私隱嗰方面我就加咗隻趟門，所以趟埋咗之後呢，我覺得就算我呢邊開咗個窿呢，佢亦都唔會有人打攪到瞓呢邊嗰個人咯。咁再入去呢，就係我哋頭先講啦，我哋會放張梳化床嘅位置啦。咁依家你見到收好咗呢，就會係一張梳化嚟啦，所以就成個廳我覺得都算幾舒適嘅。即係如果你放假喺度攤抖下呢，就應該都可以攤抖晒你成個晏晝噶啦。咁而靠窗嗰邊仲有位可以做多個矮櫃，矮櫃之餘呢，再延伸過去就加多張書台啦。咁如果有需要小朋友用又好，或者自己用呢，都有張書台靠窗嗰邊夠位放嘅。咁而梳化嗰邊我哋坐唔到噶嘛，所以我就直接做個矮櫃當埋一個儲物啦。咁變咗，我覺得張床就算開咗出嚟，即係將梳化開咗出嚟變咗做張床呢，感覺上你平時用呢都唔會去到好，即係完全行都行唔到嘅。所以平日呢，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咯。咁而望翻去對面呢，就係個電視牆嘅位置啦。電視牆你見到我而家就做多咗少少花款嘅，成個木飾面其實都係上次我 design 嚟㗎，將個廚房門呢轉咗做一隻暗門，咁就成幅牆望落去就整體啲啦。咁我哋企翻喺窗邊呢邊望過去呢，就見到由窗呢度再望到入口嘅位置啦。基本上就成間屋可以話分咗兩部分啦。我哋隻門拉埋咗嘅時候呢，就客廳還客廳，後面睡房還睡房。咁客廳呢邊我就當佢係第二間房咁樣咯。咁成個設計你可能平時啲台啊、梳化嗰啲要開開閂閂呢，就花少少功夫啦。咁但係實際用起上嚟呢，即係3個人去用呢個空間，我覺得就相對咁樣會用得舒適啲。咁當係俾個參考大家啦，中意嘅俾個 like，仲可以介紹埋俾你朋友睇，仲可以 follow 埋 IG，多謝大家。